大家好，歡迎嚟到莫老師中文教室啊！嗱，今日咧我哋咧就會就住修辭辨識呢個部分咧做一啲嘅講解啦。咁啊，好高興請到6位同學咧參與今日嘅課堂啦。請佢哋咧介紹下自己先。大家好，我係何卓琪，我今年10歲，我就讀於樂善堂梁頭居學校。你好，Jackie。Hello，大家好，我叫杜志軒，今年11歲，我就讀喺南元朗官立小學。你好啊，子軒。Hello 啊，大家好，我係張俊婷，今年11歲，而家就讀南元朗公立小學。你好啊，俊婷。大家好，我係黎嘉遠，今年11歲，就讀於元朗區嘅小學。你好啊，嘉遠。大家好，我叫趙軒浩，我就讀於香港東升小學。你好，軒浩。Hello，大家好，我叫張欣，今年11歲，就讀南元朗公立小學。你好啊，張欣。嗱，咁我哋今日咧，其實會針對啲乜嘢範疇去做講解咧？就係修辭技巧，裏面有3種你哋比較容易混淆嘅3種技巧啦。咁咧係咪都印咗份工作紙出嚟啊？總共有25分嘅喎。係，唔該晒。嗱，咁今日呢一堂咧，你哋係可以咧一邊跟住我哋做，一邊去做一個嘅溫習重溫咁樣噶。咁咧，我莫老師教咁多年咧，發現咧有3種嘅修辭，你哋係好容易混淆啊，又或者咧唔係好知道佢嗰個定義係點樣。咁我哋咧首先咧溫習咗一次嘅定義，然後咧我哋再透過做25條嘅題目咧，去做一個重溫，好冇？第一個修辭嘅技巧咧，就係叫做借喻啦。好啦，咁啊，以你哋本身對於借喻嘅認識咧，可唔可以介紹一下？阿軒豪嚟啦，你講下你點樣去理解借喻啊？佢係冇語詞同埋冇本體。冇本體同冇語詞，非常之好，啱咗啦。咁大家可以即刻咧同我咧圈低佢啦。第一樣嘢，本體同埋語詞係都唔會出現嘅，我哋直接淨係喺個句子裡面用個語體去代替個本體就得㗎啦。嗱，呢度有個例子嘅，就咁講，好似有啲複雜，係咪？嗱，例如我哋話月亮咧，好似個玉盤咁樣，月亮像玉盤，本身月亮係本體，像係語詞，語體就係個月亮，嗰個玉盤係咪？本體係月亮，係啦。咁如果呢度咧，我哋就冇咗個月亮。冇咗個像字，直接攞個玉盤放落去個句子裏面咧，呢一種就叫做借喻啦。好，呢度有冇唔明嘅地方？嗱，我哋下面有個表格嘅，你都會容易啲去睇噶。咁例如我哋借喻咧，冇本體出現嘅，好，冇語詞出現嘅，佢咧淨係得個喻體嘅啫。咁即係我哋今日個玉盤就係個喻體，咁呢個咧就會係借喻啦。OK 嗎？OK，俾個 OK 手勢我，等我知道你係知道嘅先。係，唔該晒。好，咁第二個咧就係你哋好容易混淆喎。有冇同學已經教過借代啊？我懷疑有學校係未教借代嘅，係學過借代，學過借代。好，咁啊，嘉嘉你講下咩叫借代？你學校點樣教你嘅？借代即係用有個本體，跟住就會用本體有嘅嘢去講佢。哦，即係佢會有個本體，我哋可能要攞另一個有象徵意義或者能夠有代表性、能夠代替到本體嘅嘢放落去句子裏面。咁裏面咧就可能冇本身個本體出現啦，係咪？唔會涉及到咩語詞語體啦，因為佢唔係比喻嚟嘅，佢就直接攞同佢有相關性嘅嘢，有象徵意義嘅嘢代替佢。好似呢度咁，孤帆遠影碧空盡，帆知唔知係咩嚟㗎？有冇人知？帆係咩？講下，係嗌出嚟。帆船嗱，平時你就講帆船啦，但係如果單一個字嘅話咧，其實帆係一種布嚟嘅喎。係啊，喺船裡面用嘅布喎，我同你有冇見過咧？一啲船咧，佢係咁樣嘅，咁有塊布喺上面噶嘛，係嘛？啊，你當係咁樣畫得比較核突，應該唔係一個三角形啩？係嗱，咁你話呢塊布咧，其實就係帆嚟嘅。咁如果我直接攞呢一塊布咧，就可以借代到個帆船，明唔明我講乜嘢？直接攞嗰塊布去借代嗰個帆船嗰成架船，呢個因為有佢個象徵意義，呢一個帆布就象徵住嗰個帆船啦。咁呢個就叫借代啦。係咪有少複雜啊？一陣間咧，我哋做25條嘅題目裏面咧，我哋會有啲例子令到你更加去明白佢係咩嚟噶啦。嗱，咁暗喻應該比較容易啲啦，因為咧，我相信好多同學都有聽過啦。暗喻同借喻嘅分別最大喺邊度咧？有冇同學想試下解答大家？好，軒豪，你講下。個佢冇個語詞，佢係唔同名係點解唔同噶？語，佢係有事成為嗰啲咯。非常之好。嗱，佢同名譽最大分別就係佢將個語詞唔要個像啦，唔要彷彿，唔要似，唔要猶如，我哋將個像字變咗做呢一種嘅詞語，例如是啊、變成啊、化成啊、化為啊，呢啲就叫做
暗語啦。好似呢度咁樣，書是人類進步的階梯。其實書咧好似我哋進步嘅階梯啦，佢就唔用個像字咯喎，用個是字咯喎。咁呢一種咧亦都叫做暗語噶。大家會望到下面嗰個表格咧就容易啲睇啦。例如借代咧係揾個相關性嘅，有象徵意義嘅嗰個物件咧就放落去直接代替個本體。咁呢度咧就相似性啦，即係乜嘢似乜嘢，咁就係冇個本體冇個語詞啦。暗語就三樣都有嘅，不過問題就係個語詞變咗做是同埋變成等等啦。好，咁大致上知道咗咧，我哋就正式落去咧做呢個嘅修辭嘅手法嘅練習咯喎。咁我逐個同學去考下佢哋啦，睇下係咪真係可以攞到嗰啲分數咯喎。好，咁啊，首先我想揾張欣同學啊，嗱，咁第一條啦，第一條知唔知用咗啲乜嘢嘅方法咧？我哋將個地球比喻為咗個母親，係咪啊？咁呢度咧，我哋用咗借喻。係用咗借喻啦，直接係嘛，寫咗個母親嗱，其實呢度應該打多咗個字，應該係唔要個地球變咗母親係嘛？係，因為我哋直接攞咗佢嘅語體擺咗落去啦。好，唔該晒。好，卓橋第二條，第二條我哋用咗啲咩方法啊？用咗你諗下有啲咩會喺深藍色嘅天幕上面嘅喎，又話有珍珠喎。其實呢啲係講緊啲乜嘢？你可唔可以即係理解借代借代？但係珍珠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先？珍珠係同埋係夜幕低垂喎，講緊個天空黑咗之後咁樣，個珍珠其實係講緊本體。本體，唔係佢比喻緊另一樣嘢。有冇同學可以幫幫佢？唔緊要啊，卓橋。係，星星。其實星星啊，咁你嗰啲咩藍色嘅天幕上面其實係咩嚟㗎？星就星係嗰個係咪真係有個天幕啊？定係個天天空。就係天空啦？嗱，直接將嗰個語詞放咗落去用啦，呢個，所以佢係用咗卓橋，請你補答。暗喻。暗喻，暗喻要有個是字嘅，呢度有冇個是？借喻。係啦，係借喻啦，所以大家咧一定要分清楚佢啦，係用咗借喻法噶。好，咁第三條啦，第三條咧想請子軒幫手答啊。佢話咧，古人云：讀書破萬卷，下不時才能文思湧泉，如有神助啊。咁呢度其實係乜嘢咧？嗯，佢喺第一句嗰度用咗啲嘢嘅，係啦，知唔知係乜嘢？唔知。我俾小貼士咧，同個卷有關嘅。其實個卷咧，捲埋一齊嘅卷就攞嚟乜嘢住個書籍嘅，咁你估下嗰個係乜嘢嘅修辭？乜嘢住嘅即住乜嘢個書籍？卷其實乜嘢書籍？係象徵住書籍啊，比喻為書籍啊，定係點樣咧？比如。比如，其實我哋攞一卷卷嘅嘢攞嚟係借代，一個卷只係一個局部嘅整體，我哋用個部分嚟代替個整體。咁所以咧呢一個卷咧其實係用咗借代法啦，係咪比較新啲啦嚇？因為你唔會話本書好似個卷噶嘛，但係攞個卷嚟代替局部象徵住嗰本書，咁所以係借代嚟嘅，係啦。呢度會唔會好複雜？明唔明 OK。？OK，明明地啦，係嘛？唔緊要，再繼續。好，進庭到你第四條圈咩字？好明顯啊呢個。是係個是，所以答案係暗語。非常之好。嗱，有個是，當個語詞係是同變成嘅時候，就係暗語噶啦。好，嘉嘉到你啦。第五條啊，有。咁你知唔知咩叫巾幗？自己個國家。呢個咧，你見到巾同幗字咧，佢都係巾字部嘅。其實佢係一個女性會放喺個頭用嘅頭飾嚟嘅，係啦。咁佢就攞嚟咧就象徵住一啲叫女性用嘅用品，攞嚟象徵住女性嘅。咁所以佢係咩咧？佢係借喻。借喻咧就要乜乜像乜乜，但係我攞佢嘅局部代替整體，所以佢係借代。借代冇錯。因為咧你諗下落佢，你唔會話啊嗰個女性像頭巾噶嘛，但係攞個頭巾嚟象徵住個女性咧就叫借代啦。係，好，請問第六條點樣做法咧？圈住就是就是，所以答案係暗語，冇錯。點解啊？解俾大家聽。因為是係暗語專有嘅語詞。非常之好啦。好，張欣到你啦。第七條又係啲難難地嘅題目啊，又睇下識唔識做咯第七條用咗
使唔使俾 tips？借代。係邊一度借代咗？係啊，用咗借代啊。知唔知邊個隻字用咗借代咧？其實就係朱門嘅，朱門係紅色嘅門。咁喺古時嚟講咧，一啲紅色嘅大門、大戶大門咧，咁其實就係一啲可能有錢啊，又或者有一啲嘅叫做地位嘅人先至可以有朱門嘅。咁佢哋就攞嚟咧借代一啲咧叫做權貴啊、或富貴人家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就直接攞道門呢個比較豪華嘅建築物去借代住一啲富戶嘅即係人家咁樣咯。OK，好，咁第八條咯喎，第八條就出橋，第八條點樣做法？A，因為 A 係借點解？魚，點解咧？因為佢話嗰個皎潔嘅月亮，皎潔嘅月亮係皎咪月光？但係嗰個月嗰個咩借魚啊？你講緊定暗魚啊？借魚，借魚唔喺呢度用，係銀盤呢度用，因為銀盤其實係借喻咗啲乜嘢？借喻咗你頭先講啱咗噶啦，講多次。月亮。月亮冇錯啦，呢個係直接就係個月亮嘅喻體，冇本體冇語詞，剩翻個喻體就叫借喻啦。好，跟住咧，阿子軒啦，第九條我覺得佢係暗喻，係點解咧？因為佢嗰度有就是係是當個是係喻詞嘅時候，佢就係暗喻啦。暗語啦，非常之好，一齊寫落去咯喎，係好咁啊！進庭第十條你又會點睇咧？嗱，呢條難難地啊，又通常咧呢一個你哋唔熟嘅嗰個修辭，你哋就會覺得難嘅係咪？咁第十條你覺得邊個有機會？邊一個修辭係有機會出現咧？係進庭，借代係邊一度用咗借代啊？嗯，例如咧人話他特別人性個性，人性個性唔係係其實咧我想問你啦，閱讀魯迅，你可唔可以睇一個人嘅先？唔得，咁其實呢個魯迅係借代緊啲乜嘢咧？佢嘅書係非常之好，我直接話閱讀嗰個人個名咧，其實唔係真係睇嗰個人啊，係睇魯迅所著嘅一啲嘅作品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咧係就攞佢個名嚟借代佢嘅作品啦，非常之好。好，加到你啦，第十一條係點綴點讚着但係呢個應該唔係，應該係揾呢度爭少少。咁我想問你啦，草原上面點解會有白雲嘅？嗰啲其實係咩嚟嘅？你估下？綿羊係啊，嗱，其實羊就好似白雲咁樣啦，我哋直接攞咗白雲寫落去，咁所以佢係乜嘢啊？借喻唉，好好啊，其實借喻嚟噶，因為咧我哋直接攞咗個喻體落去，冇本體冇語詞嘅就叫借喻啦。編號到你啦，第十二條，我覺得係借語，因為借喻，嗰度有事。咁是就唔係借喻咯喎，係咪講錯咗咧？有事嘅係。暗語啊，係啦，嗱，所以大家一定要好清晰咁分到有事嘅時候係暗語，我覺得你應該係知嘅，只不過講嘅時候講錯咗，係咪？係啦，暗語嚟嘅，有個是字係暗語嚟嘅，係唔該晒你啊。好，張欣到你啦，係我覺得第13題係係暗喻，係，有邊個字令你覺得答案係暗語咧？因為佢話係個童年成了。成了呢兩個字，所以我哋知道佢嘅答案係暗語係啱嘅。係啦，記住啦，是啊、邊成啊、成了，其實都係暗語嘅語詞嚟噶。好，check 到你啦，嗱，又係難少少噶啦呢度，我覺得係要唔要 tips？借代借代點解係借代？邊個位用咗借代？啱噶你。白衣天使、白衣天使攞嚟借代邊個？護士。係啦，啲醫護人員啊、護士就係白衣天使，直接攞個白衣天使放喺度就叫借代啦，非常之好。咁我哋睇埋後面咯喎，第十五條，請阿子軒試一試咯喎。第十五條要圈啲乜嘢啊？變成係變成，所以答案係暗喻。非常之好，因為變成係咩嚟㗎？變成係暗喻嘅主要嘅字詞咯。叫語詞，係啦，語詞係啦嘅，識講佢叫語詞，係做得好好。進庭到你啦，第十六條又係難啲嘅題目咯喎，係進庭諗緊係咪？思考緊，係借代
係點解係借代？邊個位用咗借代？有冇同學可以幫下佢啊？佢係啱嘅借代，咁但係邊一度用咗借代先？喺第一句度，第一句度烽火、係冇錯啦。烽火其實攞嚟借代啲乜嘢？知唔知？烽火喺古時咧打仗嘅時候咧就會燃起一啲嘅火啦，戰戰爭、非常之好。烽火係攞嚟借代個戰爭嘅，所以呢度用咗借代，答得好好啊！加到你啦，第17條。園丁、係園丁啊，佢話培育住嗰啲未來嘅花朵。其實呢個園丁係攞嚟借代定借喻咧？借喻、借喻邊個？啱啊，老師、係好好啊，你理解得冇錯。呢個園丁其實就係借喻個老師啊，咁所以係用咗借喻啦。第18條，軒浩到你啦，我覺得係暗語，係點解嘅？因為佢有成為咯。冇錯啦，就係講緊呢個夜繽紛係個強心針係咪？咁我哋好似像強心針咁樣，咁呢個咧個語詞係個成為嘅時候就係暗語啦，非常之好。好，寫翻暗語先。好，繼續啦。啊，張欣，第19條係乜嘢咧？我覺得第19條係你可以參考18條，19條有啲詞係啦。係係暗語，係點解咧？因為佢呢度都話咗係成為。好好啊，嗱，咁大家咧依家咧越嚟越清晰啦，去到後面咧嘅答案好多都答啱咗噶。咁第20條咯喎，好，咁啊，阿卓橋啊，我覺得係借代嗰係借代，點解係借代嘅？個綠色嗰誒，唔個好意思，我圈咗嘢俾你添，但係原來唔係借代嚟嘅喎。其實活水係咩嚟嘅？知唔知？活水，我哋話喺個債券裏面要注啲活水落去，咪真係有啲水喺度咧？即係錢係錢嚟㗎。佢話呢個就好似一個生嘅水咁樣啊。咁所以其實係你覺得係借代定借喻咧？借喻係啦，係借喻嚟嘅，將佢咧比喻為一啲嘅資金，係嘛？佢本體冇出現嘅，佢唔係一個象徵意義嚟嘅，因為佢真係好似一個水咁樣去滋潤住佢嘅成長噶嘛，係嘛？我哋成日話啲水好似啲錢咁樣啊。好，咁跟住咧啊，子軒啦，第21條，係暗語，係點解嘅？因為有時字係咩嚟㗎？字係語詞語詞係啦，啱啦，非常之有暗喻嘅語詞，答得非常之完整啊。好，第22條啦，啊，進庭咯喎，知唔知？借代、借代，借代，借代要象徵意義。咁你覺得呢度嗱，如果你話係借代嘅話，你覺得邊個位用咗借代先？曙光、曙光，點亮咗曙光，你覺得係借代？但係其實曙光係青年人，即係呢個啦，呢個咩共創明天，其實係青年人嘅乜嘢先？你覺得呢個佢想借代或者借喻啲咩先？希望、希望，OK 喎。咁其實我哋話佢就好似希望咁樣，所以係借代定借喻咧？究竟係借最係借咩借？借借喻、借喻嚟嘅，係啦，唔係借代，佢唔係象徵意義，因為佢係好似一個曙光咁，係嘛？咁所以應該係有個像嘅意義喺裏面嘅，佢只不過直接攞咗個喻體啫。好，跟住咧，加到你啦。係暗語。點解咧？有個時字，係個事係咩嚟㗎？係佢嘅喻。語詞。啱啦，當喻詞係事嘅時候就係暗語啦。仲有2條啊，堅持落去啊！做完你就應該會識晒呢3種嘅修辭技巧噶啦。軒浩到你，我覺得係借語，借喻，真係邊個位先？如果你話借喻嘅話，誒街頭巷巷尾尾嘅聲音，其實就街頭巷尾就得啦，係啦。咁但係我想問啊，街頭巷尾咧就係講緊邊度啊？普通嘅市民，普通嘅市民。但係我想問，會唔會普通市民就像街頭巷尾先？唔會唔會，咁所以我哋攞街頭巷尾嚟借借代代借代佢啦，借代啲普通嘅市民啦，的而且確係借代嚟噶。好，最後一條，張欣，第25題係暗語，點解咧？係因為佢上面寫咗係是，是係咩嚟噶？即係是金融創新的試嗯，驗田。係
咁個語詞就係個事字嘅時候就係暗語啦，係咪？嗱，咁我做晒25條嘅題目啦，係咪好辛苦啊？好攰係咪啊？啊，咁啊咧，我見你哋咧就喺個借代同埋借喻嗰方面咧就比較難去判斷啦，究竟係象徵意義啊，定係佢係真係可以將佢比喻為另一樣嘢咧？你哋就要分析翻係咪真係似嗰樣嘢啦，而係似嗰樣嘢就可能係借喻啦，象徵意義就係借代啦。咁所以一開始可能容易答錯嘅，去到後面咧大家都越答越好啊！多謝大家參與今日嘅課堂啊，辛苦晒你哋啊！我見你哋咧都做得個頭咧都冒晒煙啊！咁咧都希望你哋嘅呈分試咧都順順利利啊！咁啊今日都當咗一個咧比較針對翻呢3種容易混淆嘅修辭做翻一個嘅練習啫。好啦，咁啊多謝大家，咁同各位觀眾講拜拜咯喎，拜拜。